我見到好多街坊喎，嗱，蘭姐啦、阿秀姑啦、阿琴姐啦，過咗好多都嚟齊捧場，好多謝晒啊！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多謝勞苦功高嘅師傅先嚇，音樂領導莫明師傅，大家俾啲掌聲。黎兆本師傅、何建德師傅，一陣見你哋啊！吳萬成師傅、梁愛榮師傅、鐘兆春師傅、林繼游師傅、蘇康庭師傅，擊樂領導就係杜文傑師傅，中樂師傅就係胡柏師傅。好啦，跟住第6首又係粵曲嚟嘅，係《文姬歸漢》嚇。蔡文姬就俾左賢王咧捉去匈奴嗰度，立佢為妾喎，立佢為妃喎，咁咪生咗2個仔。12年之後啊，曹操要贖翻蔡文姬歸漢，文姬咧逼住要同相處12載嘅左賢王留別依依，訴離情之苦。